係。小心，打吧打吧打吧。我問下先。跳舞，跳翻舞先。喂，你嚟。貓展咁啊嚟到第一日，唔知錄唔錄音啦。我嚟貓展行行，幫兩隻貓買下物資。Let's go。咁啊排隊呢度。好，咁而家一路喺度行埋去翻 Hall 3B 啊，而家去到 Hall 3C 去換直接入場啊！呢個入，唔該，好啦，今次應該正式入場啦，Let's go， 轉嚟轉去，哦，啲飛時間，唔該晒，哦，入場，得咗，去飛。So， 第一間就已經係 Hills 第一代，哦耶 ！BB， 你見？開心啊！哦，呢度有流水啊！個朋友仔啊，有一個上面嗰個唔知豆花定等腰定係豆腐？知啊！隻好味道，啊，好味道，正啊，係。哇！咩啊？啊，下面啊，完全散晒。今日咁就咁就完啦，好唔好啊？好攰啦，拜拜。始終都係自己每隻貓啲皮膚唔一樣。今日貓展 Day 2，謝 VIP。呢個手帶今日無限次。OK， 好，唔該。唔使長份啦。係啊，唔該晒。需要一本定兩本啊？一本夠啦，唔該 ，thank you。哇，賣晒啲貨，交貨。可唔可以自己掛上去啊？可以啊。好啊好啊，哎唔該晒 Auntie， 唔該晒，係仲有兩個。哎呀 ，thank you。哎呀，三個，多謝你，尋晚漏嘢揼出嚟，係啊 ，thank you 晒。哎呀，唔該晒。跳舞，跳翻舞先。喂，你嚟。佢講完係同佢阿哥家姐唱反調。喂，唔好迴避。起身啊喂！起身啊，哥哥揾你啊！你做乜嘢啊？我媽媽搞我。喵。係啊，你勁。小心！哎呀，等陣，得嗎？哎呀，我開動。型嗰隻。嚟啊！隻抽㗎啦。究竟相片組季軍得主係邊個呢？你都恭喜晒伊莉，恭喜晒伊莉！你睇下佢嘅造型，好似佛陀一樣嘅造型係嘛？哇！頭先咧相片組都咁可愛，得獎同禮物係啦。機構對我哋嘅支持，加吧，打吧，哦喲，阿小樹，佢嘅西晒樣。醒啊喂！嗨。咩？係啊，成功啦！
咁，我問下先，係啦，有指定畫面啊，係啦，係。順。哇！又行到個頭都亂晒。第二日，我嘅第二日，呢度嘅最後一日，唔成，收工，耶！